啊！做咩咁耐㗎？我話耐15分鐘都唔夠啊！放心啦，佢冇事嘅。你聽唔到佢頭先電話度點講咋？你揾咗成大半日都揾唔到嘅。香港嘅地圖咧又好細，但係要揾到個人咧就好大啊！咁你知唔知行呢條路㗎啦？我得一架車咋，要撞下㗎。啊，紅色啊，車牌 CS9281。喂，醫院嗰邊咧？醫院嗰邊啊！哦，唔該。點啊？放心啦，而家冇消息真係好消息。上車啊！做乜停咗架車啊？諗緊行邊條路？早知阿欣嗰件事唔嗌你幫手啦。阿豪真係好敏感㗎。又係我衰。問你一樣嘢啊，我哋行得最好嗰陣，你有冇試過咁擔心我啊？唔好講啲嘢啦。即係冇啦。阿傑啊，開快啲啦！等陣遲咗搞出事，唔係幾好啦。大家場朋友，你都難過㗎。阿豪唔會有事嘅。如果佢會有事啊，我一早就班齊班手足，連大嶼山都抄埋啦。我都係人嚟㗎，我啲挺人啊，自殺100次佢都唔會有1次啊。做乜嘢啊？你老公啊？榮之，阿豪，阿豪，榮之，我係咪好冇用啊？唔夠膽死。傻㗎，死咗好咩？死咗見唔到我㗎啦。你話過㗎，我死唔去，你又唔見我，又唔睬我。我而家咪見緊你睬緊你咯。你係咪嬲我今朝得罪你幾句咧？唔係，我自己小氣啫。我係啦，傑佬，我今朝係得你幾句，你會唔會嬲我啊？人哋邊有你咁小氣啊？乜我原來真係好小氣㗎？有冇整親啊？有啊，膝頭哥唔知佢撞傷咗頭先，痛嚟㗎。而家冇事啦，好姐，天下太平啦，執翻條命仔。你知原來我老婆仔原來咁錫你嘅，明知你急到個樣啊，真係想喊咁啊！真嘅？你嚇死人啊！你
淡定啊！以後打風都打唔甩㗎啦。就算啊，泳之嘅偶像阿倫迪龍後生20年嚟追佢，都叫佢唔喐啊！我呢個頹廢佬仲唔知難而退咩？放心啦。阿傑，唔該你喎，麻煩晒。唔使唔好意思，照睇咪錶俾錢咯。497個半。哦。嗱，好啊，你傻嘅咩？又係同你講笑咋？你真係當我叫係司機咩？唔係啊，當有錢啊嘛，嘥幾多咁多油，幾多？想請我做司機，出手奀啲喎。好，幫我代咗你嘅，橫掂將來日你哋結婚嗰陣，我都要做人情噶啦。人情200蚊，另外嗰300蚊咧，留翻嚟將來買架單車俾你個仔仔。係咁啦，唔該閂門。阿豪啊，教好少沖涼噶啦，嗱，沖翻個涼，瞓翻一覺，咁冇事咯。我唔沖住啊，我沖涼你走嘅。即係咁啦，我應承你陪你傾偈，傾到天光啊。又好。係啊，泳之啊，我冇聽你話去死又死唔去，你真係會唔睬我㗎？傻啦，做啲咁啊，湊你湊到80歲啦。唔好用個臭字啦，唔通我真係唔似男仔咩？你講笑咋？唔通你要我講到出口做你煮飯婆咩？唔怪人哋話娶個靚老婆成世擔心啦，嚇！你使咩擔心啫？我成個啱烏婆咁。係人都話你靚。你放心啦，如果你唔要我嘅話，冇人要我噶啦。好啊，咁我去沖涼。阿豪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喎。嚇？乜嘢啊？如果老套説話，我就講唔出口噶啦。不過我頭先話做你煮飯婆做80歲係真嘅。如果到嗰陣時你唔嫌我老，唔嫌我醜嘅話，可以續約㗎。我咁大個女都未試過講呢啲説話嘅。明知啊，我自己好幸運，我都唔知點好答你。我俾個心機做嘢㗎啦，唔會令你失望。有冇搞錯啊？個計劃 ban 咗咁耐，又搲翻出嚟。我覺得呢個計劃係絕對可行嘅，小問題可以商量，大計劃嘅我 OK。嗰笪地隔離起樓咪好咯，搞咩娛樂城啫？人哋家爺仔乸冇地方玩咩？我而家唔同你講，如果你要講嘅話，我同你見阿叔。我而家仲有2個會等住我開。如果你要見阿叔嘅話，你自己去見，我唔得閒。陳厚德，呢個計劃係一定 OK 嘅。OK， 咁我預祝你先。你走去問下你阿叔睇下點。好，我仲會同阿叔講，踢你出董事局。喂，大家一場同學，手下留情啦。阿叔，我係咪你個仔先？做乜嘢啊？你即刻睇咗佢，簽個名。呢個計劃我一定要做㗎，我以後唔會再讓步㗎啦。你而家又知做咩嘢事啫？仲有啊，要踢家仔出董事局，踢佢出創機。你估依家細路仔玩泥沙？我真係唔明啊！佢又虧空公款，又假帳落格，點解你唔炒佢啫？佢唔係咁做得嘢啊！佢幫公司賺幾多嘅，你俾我做，我一樣可以賺翻咁多。唉，好啦，你係唔肯炒佢啦嘛？嚟，我同你出去飲杯嘢。好，唔肯啊嘛，算。阿豪，喂，太子，幾時開始唔使我翻工啊？嚇？而家？喂，阿豪，
哎，老細，哇，阿水你都氹唔掂啊？寬顏啲先得㗎，幫我氹下你個細侄先得㗎喎。嗯？喂，阿豪啊！喂，阿豪！喂，阿豪！喂，你去邊啊？我而家唔想見到你，去下別墅，你冇跟住嚟啊！喂，喂，豪！阿豪，阿豪，我依家寫個服字啊，咁得未啊？好啦好啦，由聽日開始我加你人工，加到你嘅人工高過奸仔，咁得未啊？我要瞓覺。喂，好啦喎，好啦喎，你唔好太過分咯我下房瞓。喎！我鎖晒你門，睇你點瞓。我去書房瞓啦。唔准！咁緊張做咩啫？書房有鬼啊！邊個話你聽有鬼？邊個話你聽有鬼啊？講下啫嘛。即刻瞓覺，唔准多事。阿叔啊，你呢輪做咩啫？瞬間都信到黐線，書房我唔准人入，爭在你封埋佢啫。呢輪俾鬼迷啊！以後唔准你提個鬼字，以後唔准你提個鬼字。嗱，蝦餃燒賣。你攞去陳家姐食啊！啊，咁大個人好似細路仔咁嘅。好啦好啦，嗱，娛樂城嗰單嘢咧，算我怕咗你啦。你話點搞就點搞啦。咁奸仔咧？喂，你唔好得寸進尺咯喎！我一定唔會炒陳口德嘅，究竟你同陳口德咁樣曖昧嘅？乜嘢都冇。我開會。企喺度。我問你啦，我同你親唔親？最怕你親個人唔親自己人啫。好啦，我依家講單嘢俾你聽，但係你唔准同任何人講啊，知道嘛？出聲啊！知。啊！唔通奸仔佢咩啊？係你嘅私生子？佢如果係我嘅私生子，我就真係阿彌陀佛啦。你記唔記得加拿大嚟嗰個查數佬威廉趙啊 ？William Chiu 係你殺佢㗎？冇咁大聲啊！有日喺我別墅嘅書房嗰度，我一下錯手整瓜咗佢。我冇心㗎，我真係冇心㗎啦。但係，唉，好衰唔衰就撞到陳口德嚟。個道友咪認咗㗎啦。個個替死鬼嚟㗎。哦，你殺佢哋滅口，仲係徐經理啊？唔係咧，係陳口德殺咗佢哋之後先話俾我聽㗎。咁而家點啊？有乜點啫？總之你自己生性啲，唔好激嬲佢咯。咁佢會唔會對付埋我㗎？小生出去啊！哦，係啊。大志啊，做乜面青口唇白啊？保重身體喎，唔好拍咁多拖。係咧，你阿叔同你講乜嘢啊？係咪話
小朋友要聽話，如果唔聽話咧，就唔會長命百歲。啊，係啦，你幾多歲？我問你幾多歲？我22。 22，小心啲啊，分分鐘過唔到23歲。你睇得好清楚啦。消息話殺徐偉康嗰啲手槍係由菲律賓運過嚟嘅，90%就係國際職業殺手做。尖沙咀有個鐵鬥，老細係賓佬，我哋今晚冚佢檔，逼佢翻嚟傾下。11點行動。邊個啊？猴子60啊！試下啲。冚唪唥啊！台面嘅人唔喐。聽住，男人企個左手邊，女人企右手邊。起身啦，做咩？聽唔聽阿 Sir 講咩？起身，起身，起身！行，行快啲啊！未飲飯啊？行啊！嗱，你哋有權唔講嘢啊！但係你哋而家所講嘅嘢，將來可能攞嚟做傳堂證供。負責人呢？有冇搞錯啊？我同你哋阿 Sir 好 friend 嘅喎。咩阿 Sir 啊？阿 Sir 喺 ICAC 飲咖啡，你係咪女人啊？唔係啊嘛，企左手邊啦。你係點啊？左啊右啊？中間啊？鴛鴦啊你？嗱，我哋下邊有豬籠車招呼你哋，有 Benz 嘅叫司機開走先。而家一個跟一個落去，行啊！啊，快啲！跟落嚟，唔浪跟落嚟，排隊一個跟一個。行，出嚟。快啲！ 5分鐘之後自己落樓啊！翻屋企啊！阿傑，係嘛？唔錯當啊！阿傑仔，呢人做嘢好辛苦嘛？乜個樣咁攰㗎？阿爸話有啲嘢要同你講喎。嚟嚟，陪我落去樓下飲杯咖啡，有啲嘢同你傾。嚟，唉，唔好啦，好攰啊，等我講。姐，呢輪咧嚇，你知好耐都冇攞錢翻嚟啦嚇。喂，你哋掂唔掂啊？唔掂咪告咗你啦！阿傑啊，呢排工廠又唔掂咩？真係啲生意真係好難做啊！喂，呢次我冇呃你啊。係啊，呢輪有冇見過大哥明啊？冇。個衰仔，唉，以為供完佢讀書啦，咁可以做嘢，賺錢攞啲錢翻嚟㗎啦。啊，點知佢，你自從被人燉咗冬菇之後啊，成人變晒啊，日賭夜賭。你想要幾多？阿傑嚟，如果唔係銀行咁逼住我供樓嗰陣時咧，我陣間開支票俾你。點啊？誒，斟杯茶俾我。關你自己唔識得去斟咩？唉，口水都乾晒啦，係啊，斟啊！話咗叫你唔好去嗰邊攞㗎啦，咪盞攞嚟衰。喂，你睇啊，睇咩？切！你方唔係俾人省到立立令啊？咁我唔怕俾佢省啊！唉，不過以後見到佢哋兩仔啦，都唔知講咩好啊！真。而家覺得嗰邊好偉大咩？嚇？自己係衰啲嘅。啊，你唔掂啊？做咩唔同我講啫？想問個野仔攞錢？哦，佢俾錢養老豆係應該㗎。哦，咁唔通我家指意你咯無論點都好，我唔要你問個野仔攞豆領，攞嚟。喂，等我面，喂，你唔好亂嚟，做咩？你唔
好你嚟啊！大明，你賠得起先好啊！喂，你唔係想老豆瞓街係嘛？癲嘅你啦，神神地嘅。喂，傑佬，真係你最早，又俾我估中。我仲以為你我唔得閒添。冇拖拍好得閒嘅。Hello，咁多位。喂，哇！喂，傑佬，點啊？騎叻仔抗麗聯歡會啊？喂，點啊？親唔親啊？fit 到痹啦！佢呃你嘅未成年少女啦，坐啦。坐。我哋6個人啊，逼埋喺嗰部前七度。唉，上斜路又話唔夠力，開車又話要推車喎。係介紹先，阿 Fanny、阿 Susie、Baby、阿 Fit 佬、傑佬加埋。喂，唔好意思，遲到啊！喂，喬公子，呢餐你搞掂佢啊！好啊。好味啊！你試下。你食呢啲都好食。喂，傑佬，扮可憐啊！又唔帶埋個新女朋友出嚟亮下相。冇點帶啊？你哋以為啊？成間差館嗰啲差婆啊，一見到阿傑佬嗒晒頭噶嘛？喂，幫我轉啊！你家姐咧？唉，佢仲識嚟咩？黐住個老公啊！真係頂佢兩個唔順啊！冤氣到痹喎！我姐夫都唔知人慢嘅真係，執到我家姐當寶咁啊真係。喂，你咁咪真係鏟埋傑佬嘅啫喎！傑佬邊係中意我家姐㗎？佢呢世人啊，淨係中意我一個人啫。係啊，我一成日中意過一個人咋，佢咯。咁呢位仁兄咬手瓜，點不知香晒，應份嘅。佢兩個先天生一對啊嘛。喂，識唔識啲哨牙蒙地㗎？係傳俾我。咁少人。喂，係，你呢排搞啲咩大 case 啊？銀行查數佬嗰單啊，查到未啊？我就係等佢做指揮交通。喂，嗰個趙威廉啊，抵死咧！我同佢食過飯啊，佢個口我都不知幾臭。有冇搞錯啊？人哋有口臭還抵死，食排骨啦，口臭睇你咁啊！啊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。喬公子，口臭唔使驚會死人㗎，定啲咧。係啊，我眨下眼都識咗6年啦。唔使10年，6年人先幾翻身啦嚇！喂，你估10年之後，我哋又咁坐埋一齊聚會，你估會點啊？飛佬，近時咧最 fit 㗎。2年之後，你估你會做緊咩啦2年之後，我啊坐完監，大家都嚟探我。嘉文啊，獎佢最啫。我認真㗎，有冇聽過成個老親從此離婚？幾時啊？幾時俾貼你咪知咯。喂，幾時嚟嘅喎？飲杯先，學一學佢。得啦，咁高興。喂，飲完之後跳舞啊！好，你咁衰話我自己坐監，快啲揾他啦啊！二哥，想唔想面？好耐冇同人賭過啦，我同你講一鋪啊！我賭會嫁俾傑佬。我咁大個都未試過講，不過今次係第一次。佢哋追。阿峰揾你做伴郎啦，我咧就揾永堅做伴娘。你今次冇嘥咗呢個機會啦。古靈精怪啊！華豪同榮堅天生一對喎，你知唔知係啊？
結婚嗰日咧，我同自己講過嘅，如果有一日咧，我俾啲賊肥跛隻腳，由最中意自己嘅人就走咗去，而家應驗咗一樣咧，我等緊第二樣。喂，係啊，我都係跳唔慣，同個膊跳好啲嘅，我哋交換啦。哦。係，俾我女朋友你啊！你女朋友跳舞好精，搞咁嘢，你先頂得起上。翻嚟。喂，你一個唔係啦，咁等得女朋友。喂，你班友冇嚟搭搭，俾翻你啊喂！我個咧，呢度。攞翻嚟先。揾翻自己個冇伴先。真係。老豆，你有冇搞錯啊？而家賣女啊，收人5萬蚊禮金，你俾人抌翻啲錢落去辦公度做生意好過啦。你知乜嘢啊？唔係嘅，呢啲錢係應該嘅。係啊，公啊，你嗰5萬蚊禮金我唔係白白要你㗎。嘉文嗰啲嫁妝咧，我會做得好好睇睇㗎啦。嗱，淨係我嗰對玉蝴蝶啫，就已經值翻嗰啲錢啊！喂，咩話？你話嗰對玉蝴蝶？嗯。你話冇咗？哇！先嗰條喊救命咁啊，你都唔肯拎出嚟啊！收到密密實實，仲縮骨過我。真係啊！你知咩啊？我總係唔使留翻俾個女做嫁妝嘅咩？好女唔論嫁妝衣，唔好咁益佢啫。媽，嚇？你打少對龍鳳鈪，我送俾嘉文。哦。喂，大哥明，你唔好下巴輕輕我啊！你邊度揾咁多錢啊？出嚟啊！有啲人同佢傾。大哥明，咁夜用出街啊？阿爸，有冇錢啊？借咗1000蚊嚟先。又借錢？冇啊，攞住嚟用住先啫嘛。喂，聽日還翻2000俾你啊！我話你借2000蚊俾我，聽日還翻4000蚊俾你啊！你都傻嘅，你離晒譜啊！你知唔知老豆家幾艱難啊？唔好同我講呢啲嘢得唔得啊？你估我係個狐狸仔啊？白痴㗎！誒，你唔好等我嗰邊講啊！知唔知我冇錢借俾你？你係唔借啊嘛？好啊，我自己入房抄下。喂，嗱，大哥明，嗱你唔好亂嚟啊！我報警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！就兩仔都冇情講㗎。舊時呢，就見到個醒目仔，間到一劈嘢咁樣，阿傑仔讀書少過你啊，佢仲有用過你啊！你咩大學？你讀屎片啊？讀大學？你唔借，我自己入去抄。你有本事報警啦！係咪？大哥明，買定離手啊！買定離手啊！買開啊！2、3、5啊，10點少。搞笑啊！開啦！買啊！快啲買啊！買好世界啊！攞
啊，得大，得大，贏得大啊！得大有咪收手，買定離手啊！買定買定未？買定係離手啊！開，3條都係1啊，圍色啊，通殺！等俾人開。咩事咁隨輝啊？我唔中意同你坐埋一齊啊！喂，呢個位有人坐喎。你咁同我誰講嘢？如果我唔係燉咗冬菇啊，一槍劈翻你啦，細佬！飲醉酒咧就行遠啲。咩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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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差人大散啦！警司啊！哎，零舍唔同啊，好嘢喎！啊！喂，呢個警司嚟㗎，警司嚟㗎。你以前都懟得我多啦。喂，大件嘢細件嘢啊！最緊大事啫！喂，咁真定假㗎？兩兩一鐘啊！繼續去啦，冇講咁多啦。好啦。喂，我係差人啦，停手！係停手，唔喐唔喐。啊，張 Sir，你冇事啊嘛，張 Sir？啊，坐低先，坐低先。你唔中意講嘢可以唔講嘢，你唔中意出聲可以唔出聲。如果你出親聲咧，第日我嚟做呈堂證供。警司你都打，哼！叫你坐監咪起碼坐10年8年，襲警已經好緊要噶啦嘛，你用襲警司添，好咗啊，坐喺度啊，張 Sir，冇乜事啊嘛，使唔使 call 泊車啊？許兆東，俾你嚇死啊嚇！喂，點解喺度出現嘅？過嚟攞料啊！你知唔知我而家幾谷氣啊？主要睇你啲青筋就知啦，唔好咁谷啊，爆血管㗎。你又知唔知我琴日拉咗邊個啊？啊，你唔知㗎啦，張家明啊！你知唔知佢打邊個？你實唔知啫？打曾 Sir 啊，打到佢口腫面腫，哇，大牙都甩埋啊！而家點啊？我點知點啊？我都想問曾 Sir 佢想點？我咁辛苦破件大案啊，生擒暴徒，諗住連升3級㗎啦，點知佢話算啦，放咗佢啦咁。零舍大隻講嚟，我情之義盡㗎啦，我費事淤埋呢邊啊！咁你真係唔理佢咯噃？佢有老豆，使乜我理啫？佢真係你個仔嚟㗎。你話啫，我諗下，啲時間都唔夾嘅。咁你即係話我監你食死貓咯？如果係嘅，點解我唔喺20幾年前呢？如果係真嘅，你想我點啊？我都成50歐啦，你先至話俾我聽有個20幾歲仔喎，我都同佢冇感情嘅。你話係咪嗰個曾 Sir莫名其妙啊？唔通真係同個張家明有親咩？啊，真係啊！
個女人喊添噃，嚇又勁滾啊！你啲口水啊！點解曾 Sir 俾個死仔整咗隻大牙都放過佢咧？阿傑啊，喂，如果一個人一隻大牙生唔翻㗎，一定好興㗎，係咪？你啲飯啊，睇下。點解嗰個李麗薇又會忽然間攞上揾阿曾 Sir？摸上佢都唔出奇啊！然之後又梨花帶雨咁撲出嚟。喂！哎呀，你嗰啲飯啊，你好想人坐監咩？啊！想當日啊，我真係嗨都冇嗨過佢啊！死仔啊，告到我甩褲，爭啲逼我跳海咁滯啊！你嗰啲飯啊，好心你啦，講嘢啊唔使擘到個口咁大嘅。男人口大食四方啊嘛，係噶啦，我諗實係噶啦，一定係，一定係。黐啊你都食飯瞓到四圍都係，做咗人老豆啦，你點教仔㗎？教佢亂咁噴飯啊！實係啊，冇錯啦。喂！好心你啦，你個口啊整翻細啲，唔好擘到咁大得唔得啫？噴到成台都係，啲餸都係飯啊！你又打電話俾邊個啫？我呢啲叫做小心假設，大膽求證。香咗又唔使錢嘅打電話係咪？唉，真係俾佢激死！唔好理佢啦嘛。搞到成台都係。喂，你乜水啊？揾邊個啊？揾邊個？唉，我揾夜仔啊，揾阿曾 Sir 嘅私生子啊！你發咩神經啊？喂，我揾你咯，咪即係你咪曾 Sir 啊，同你阿媽生嘅私生子咯。嚟差館嘅人都知㗎啦，乜你唔知咩？啊，飯桶啊！哎呀，唔係又唔使死嘅，啊，使乜咁驚先得㗎？做咩？邊個電話？聽完咁大火氣嘅？邊個係我老豆？係咪曾 Sir 我老豆？你講咩啫？邊個打電話嚟㗎？阿東打嚟嘅。如果冇咁嘅事，人哋唔會咁講㗎。